芥末螺絲蝦就咁搞掂啦，係咪好有食慾咧？啊！大家好，今日咧要整嘅咧就係芥末螺絲蝦。咁首先螺絲蝦落翻嚟啦，真係洗乾淨，跟住清理晒啲腸啊咩，然之後落啲生粉啊，同埋滲一滲佢先。然之後咧，我哋首先咧就要將佢炸熟先啦，一定要用多啲油啊，因為炸個螺絲蝦炸出嚟先好食嘅嚇。個炸到點樣爆開晒咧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首先芥辣，咁芥辣煮完之後咧，佢就完全咧就唔辣嘅，咁所以咧不妨落多啲糖、生抽、澱粉、水。燒落咗鑊之後落油，少少啦嚇，冇太多，擺有個蒜頭。聞到啲蒜頭啊，啲咩香味咧，落翻頭先啲蝦落去。中意食辣嘅朋友可以落啲辣椒啊。頭先嗰啲汁落去。交給呢個過程咧，收翻少少水啦，唔好使咁太濕嘅。OK，搞掂，就係咁簡單。嗱，芥末螺絲蝦就咁搞掂啦，係咪好有食慾咧？啊！